大家喺度見證緊上帝嘅作為。啱啱進入嘅聖誕節，聖誕節提醒我哋，聖誕節係提醒上帝嘅一個神蹟。佢最大嘅神蹟就係耶穌佢道成肉身嘅 incarnation。佢能夠因為上帝係透過主公喺個女士嘅懷胎嘅裏頭9個月能夠出生，經過呢啲日子，呢個唔係神蹟咩？係我哋諗都冇可能諗過嘅啲嘅事情嘅特性，係神所做嘅事情，唔係人所做嘅事情。今日同大家透過呢個日子同大家分享嘅2節經文，就喺以賽亞書55章第8、第9節。耶和華說：我嘅意念非同你哋嘅意念，我嘅道路非同你哋嘅道路。天怎樣高過地，照樣我嘅道路高過你哋嘅道路，我嘅意念高過你哋嘅意念。喺呢度呢2節經文嘅裏邊咧，個上文咧就講緊第1節到第7節。喺第1節到第7節度講緊啲咩嘢咧？話你哋乾渴嘅當就近水嚟，冇錢嘅亦都可以嚟，你哋都嚟買了吃，唔用銀錢，唔用價值，亦都買酒同奶。你哋點解要花錢買嗰啲不足為食物嘅咧？用勞碌得嚟嘅買嗰啲唔飽足嘅咧？你哋要留意聽我嘅話，就能吃那美物，得享美甘，心中喜樂。你哋當就近我嚟，側耳聽，就必得活。我必與你們立約，就是應許大衛那可靠嘅恩典。我已立佢作萬民嘅見證，為萬民嘅君王做司令。你素不認識嘅國民，你也必照嚟；素不認識你嘅國民，也必向你奔跑。就都因為耶和華你神以色列聖者，因為佢已經榮耀你。當尋耶和華可尋找嘅時候尋找佢，相近嘅時候求告佢。惡人當離棄自己嘅道路，不義嘅人當除掉自己嘅意念，歸向耶和華，耶和華就必憐恤佢，當歸向我哋嘅神，因為佢必廣行赦免。呢個講緊上帝嗰個救恩，上帝嗰種憐憫，嗰種救恩嗰種憐憫係我哋冇辦法想像得到嘅，亦都冇辦法用人去諗得到嘅。所以跟住第8節、第9節嘅裏面話，講個神嘅意念同埋佢嘅道路。係唔係我哋諗緊嘅嘢？佢嘅意念唔係我哋佢意念就係諗緊嘅嘢。佢嘅道路就係佢做事嘅方法。佢諗緊嘅嘢，佢做嘢嘅方法同我哋人好唔一樣。佢用咗個比喻，就係用咗個類比，就係天同地嘅類比。佢話天怎樣高過地，照樣我嘅道路高過你哋嘅道路。我個意念高過你哋嘅意念。係啊，呢2句説話提醒我哋，上帝嘅作為唔係我哋諗嘅。上帝嗰種救恩唔係我哋做咗出嚟，而係佢親自俾我哋。所以呢個恩典，呢個憐憫係我哋冇辦法明白。今日喺呢度亦都係同大家去分享上帝佢呢幾年嚟點樣帶領住我哋。2019年嘅12月26號考完成立，而當初開始嘅時候，我哋嘅諗法就唔係一般市場學嘅諗法。開間餐廳唔做早餐，唔做晚市，淨係做晏晝呢個鐘，點樣生存呢？人哋覺得我哋唔係做生意嘅。點知咧開門，2020年1月1開門，就遇正疫情啦，更加冇得做。喺咁嘅情況之下，我哋好似揸咗手好爛嘅牌，但係點樣去打好呢手牌咧？睇翻呢6年嚟，上帝一步一步帶領，從冇諗過一樣嘢都可以發生嘅。
我自己都係餐飲業出身，都起碼都做咗12年嘅餐飲業啦。但上主冇叫我入去打理間餐廳，但係竟然揀嗰個咧都唔識做廚房嘅人嚟做廚房，攞一個社工嚟去經營。呢邊係人諗嘅嘢嘅咧，用呢個專業嘅廚師去做洗廁所，冇可能。所以人哋見到我哋都唔係做生意嘅人嚟嘅，最多俾你玩6個月就夠啦。有人 predict 我哋玩唔到6個月就執笠。咁樣6年之後搞完都仲未執笠，呢個係咪上帝所做嘅？所以上帝嘅運籌帷幄，上帝諗緊嘅嘢唔係我哋諗緊嘅嘢，上帝做緊嘅嘢亦都唔係我哋做緊嘅嘢。呢6年嚟，我哋就舊年寫咗本書仔，點止餐廳咁簡單。而呢本書仔就正正去道出上帝嘅作為，唔係我哋諗緊嘅，亦都唔係你做緊嘅。喺咁嘅情況之下，今日呢個家庭醫學診所嘅誕生，亦都係上帝嘅作為咁大。從 Day One 認識 Eric 到而家，短短只係年半之間。但呢年半之間，我哋一齊走過嘅路，確實係唔少。我哋好似認識咗好耐，因為我哋一齊經歷咗呢年半嘅日子，每日都喺度經歷緊上帝嘅作為。睇到上帝點樣去帶領住 Eric 喺呢年半嘅裏邊，佢經過嘅高高低低，佢喺高處嘅裏邊落到去嘅低谷，讓佢認識原來生命唔係淨係處於高位，仲會經過低谷。喺呢個低谷嘅裏邊，佢學會謙卑。所以我哋中國人講虛懷若谷，就係提醒我哋喺呢個谷嘅裏邊嗰個嘅謙卑。喺呢個謙卑嘅裏頭，上帝要將佢提升翻上嚟。而今日佢見證緊呢間家庭醫學診所係上帝自己嘅作為，係上帝自己嘅帶領。更重要嘅，上帝讓我哋睇到一幅圖畫，我哋點樣去擴大對呢個社區宣教嘅一個範圍。上帝係將我哋嘅結連喺一間嘅脊醫診所度。而家我哋同一間脊醫診所有個好緊密嘅聯繫，以至咧我哋去睇到一個嘅天國嘅，我唔講經濟圈，因為天國嘅經濟圈即係向緊嗰個錢嗰個角度嚟講。我引用喺歷史嘅裏邊一個嘅名字，就係天國嘅共榮圈。我哋共同喺度榮耀緊上帝。我哋透過呢個社區宣教嚟榮耀上帝。而我哋而家有4個嘅持份者，呢個脊醫、呢個家庭醫學診所、餐廳同跑班4間公司都係獨立、互不從屬，但係因為上帝嘅緣故而走埋一齊，進入呢一個嘅社區宣教。所以呢4個持份者嘅裏頭，我哋重點就係每一個嘅持份者都有個禱告祭壇嘅建立。呢個禱告祭壇就係為咗讓我哋一個彼此個關係更加緊密。更重要嘅係讓我哋帶向翻上帝嘅向心力。一旦失去咗對上帝嘅向心力，我哋就好容易被世界引咗出去。所以呢間家庭醫學診所嘅存在同跑完一樣，就係讓上帝做上帝。咁我哋就唔使笨啦。呢6年嚟喺個跑完，就讓上帝做上帝，所以我哋從來冇笨藝過。雖然我哋每日都要做晏晝嗰幾個鐘，
但係我哋冇試過缺錢，冇試過冇錢出嚟，亦都冇試過向人募捐，因為我哋做緊上帝要做嘅嘢，上帝必然嚟去供應。我哋唔係用人嘅方法嚟去營商，我哋係用上帝嘅方法嚟營商。我哋唔係用緊人嘅能力去做呢啲事情，而係用緊聖靈俾我哋嘅力量，聖靈俾我哋嘅智慧嚟行走喺上帝嘅道路上邊。願上帝嘅旨意行在地上，如同行在天上。而跑完或者家庭醫學診所都係將上帝嘅旨意行在地上，如同行在天上，讓更多嘅人因着我哋嘅存在，佢哋得以歸向上主，而佢哋嘅生命歸向上主，呢、這個就係我哋心所願嘅。我哋唔係在乎賺到幾多錢，係在乎我哋做唔做到嗰個價值。當我哋值錢嘅時候，錢就嚟；當我哋只係純粹賺錢嘅時候，錢就唔會。呢個係我想同大家表達嘅。上主喺當中連帶着，無論跑完餐廳，無論呢個診所，無論隻醫，讓上主透過呢4個持份者繼續嚟榮耀佢。多謝大家。我哋聽完今日分享，以下咧就交俾嘉文